以其實真係過癮嘅，即係咧係睇嗰個系統啦，因為球員啦，如果喺成個嘅球隊當中咧，其實都係即係講得衰啲一隻棋嚟嘅。可能有啲球員會一隻好重要嘅一隻棋，咁但係個制度點樣可以令到即係每一個將士咧發揮到佢嘅強項咧？我諗呢個都係即係教練啦，同埋成個團隊嘅功架。不過其實咧力基加盟呢個哈法柏林咧，呢邊有啲機會，但係點啊？中間搞掂啦！艾力神左腳冚埋去咗個掛網啊！哇！啱啱就澳洲後防突然之間一個波解唔到圍咧，跟住見到尼哥拿佐真信即刻呢個波好乖巧挑咗埋中間，艾力神冚咗嘅時候亦都啱啱好，呢個波當然佢亦都把握得好好啦，左腳咁樣射得好靚。人係少啲，不過一樣興奮啦。咁啊聽講到咧就係唔夠1000個丹麥球迷嚟到嘅啫，近24個丹麥國家隊嘅入波有18個係關佢事，你話真係緊唔緊要啦？咁但係呢個波就尼高拿佐真信咧，亦都貼得幾靚啊！咁樣 set 落嚟，艾力神勁就勁在真係左右腳都得。呢個波冚上嚟左腳揞落去好靚啊！呢個波。咁要讚就係讚佐真信攞波之前咧，其實係丹麥個逼搶做得好好嘅。咁啊，舒安呢個防守中場就懟咗上去咧，就頭槌就點咗前去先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就係尼高拿佐真信一控一挑，亦都有功架。艾力神射埋嚟，搭順個步穩，等個波跌翻低少少，咁啊搭正個腳俾抽埋嚟，呢啲波真係實食冇黐牙啦。不過邱 Sir 呢個波咧，當時見到澳洲其實個波嘗試喺後半場想解圍，但係個波佢踢咗埋人堆嗰度，其實嗰個係咪真係比較關鍵嘅一腳咧？都係啊！另一方面咧，其實當時澳洲嘅後防其實人手就夠晒嘅。5號嘅梅利根啦，澳洲嘅中堅，睇翻攻勢先，有冇好快機會就回敬一下？好啦，我睇翻頭先講下啦，就係梅利根就其實乜都唔貼啦。當時澳洲有3至4個防守球員，其實丹麥得2個啫。